Hello，大家好，我 book 無晒啦。今日就繼續同大家分享呢個喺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2月嘅生活分享啦。咁樣就2月咧就冇去到太多地方嘅，對於1月有去到呢個名古屋啊、Kitty 卡嘢嚟講，咁啊首先就係我喺呢個嗰個交流會嗰度咧就識咗一個日本嘅專業嘅圍棋棋手啦。咁樣就佢就帶咗我去嗰個棋院嗰度，喺大阪嗰邊嘅棋院嗰邊就參觀啦。咁就佢個人都好 nice 嘅，咁就參觀完之後，佢仲俾咗兩本日文版嘅呢個《麒麟和我》嘅漫畫，咁啊叫我翻去自己睇下嘅咁樣啦，咁就幾得意嘅。咁講真，我自己就冇玩過圍棋嘅，之後佢就有講過一啲好簡單嘅規則啊，咁樣同我即係好似呢咁嘅頭先呢張相咁樣啦，就擺喺度做啲少少嘅難題啊、棋局咁樣同我玩下咁樣咯。然之後咧就去咗麥當勞度就見到呢一個嘅加咗胡椒粉一齊炸嘅麥樂雞啦。咁之前同啲 friend 講咧，佢話日本麥當勞有呢啲，叫我試下。咁我之前又未試過，咁啊試下啦。然之後就hiking 啦，每個月都有噶啦。就今次比起 hiking 即係行山嚟講，就咩都係遠足咁樣啦。就去咗神戶嘅嗰邊啦，咁就有啲造酒廠嘅，咁啊參觀下呢個造酒廠啦。咁嗰邊就係嗰啲唔知日本第幾大嘅造酒嘅地方之一咁樣嚟嘅。咁啊嗰日咧就有落雪嘅。咁講真，我喺香港就生活啦、成長啦，就冇特登為咗去旅行而睇雪啦。咁樣今次就唔係淨係落嗰啲所謂嘅阿拉呢咁啊嗰啲叫散嘅細雪啦，而係真係大雪啦。咁頭先佢啲相啊，咁到啲片都睇到啦，就係佢真係落雪落到可以遮到一層、遮到一陣地面啊，或者一啲植被咁樣嘅效果嘅。咁就其實咁講認真係真係有少少嗰啲電影感嘅。咁其他就係喺呢個參觀呢啲酒廠嘅時候，咁就每一間酒廠都例牌就俾你試下飲啊一杯仔咁樣，然之後就睇下你買唔買佢嗰啲酒咁樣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中午食 lunch 嘅地方嚟嘅。咁呢度食 lunch 嗰度咧，咁就一般 hiking 我哋都係咁噶啦，就揾個公園啊咁樣去呢個墊一張地氈啊，或者點樣啦去。總之就係響戶外咁樣食呢個 lunch 嘅。咁但係因為嗰日落雪啦，凍到 PK，咁你要攞嗰張墊墊地下嘅時候，你就要除鞋上嗰張墊嗰度。我除咗一陣，哇！隻腳凍到 PK，仲要踩落去嗰啲石度啦。咁即刻着翻對鞋，我寧願唔上嗰啲墊度食嘢啦。咁之後食完嘢之後咧，就繼續參觀酒廠啦。咁佢有好幾間，我哋唔記得參觀咗唔知4間定幾多間咁樣嘅。咁就我自己都有買到好似900ml嘅酒咁樣啦，咁啊檸檬味嗰啲。咁就其實嗰邊啲酒廠都幾多旅客下嘅。咁但係旅客就其實主要都係日本人自己嘅 local 旅客啦。咁就有少少外國旅客嘅，我喺嗰度都聽到少少中文啊，或者係廣東話嘅少少啦。咁我唔知其他人，即係可能其他香港人啊，或者點樣知唔知道呢個咁嘅景點啦、地方啦咁樣。咁我自己係真係跟佢哋去，我先知嘅。之前我係唔知道原來神戶，原來神戶其中一個出名嘅就係呢啲酒廠。咁你可以去佢哋嗰度參加啲即係免費去參加佢哋嗰啲咁嘅tour，定係或者係去入邊參觀啦咁樣，仲可以有嗰個試飲啊咁 Kitty 卡嘢。咁之前真係唔知嘅，咁就真係幾新鮮啦對我嚟講。咁就之後就分享下啲食物相啊，Kitty 卡食咗好多拉麵啊，咁啊麵物麵。咁就去到 Bandai Namco 咧，梅田嗰間咧，咁嗰一日就見到有呢一個鐵血孤兒10週年嘅一個攤位啦。咁賣下 souvenir 咁嗰啲啊，咁我入到去見到就都買咗兩件 T 啦，同埋一條毛巾咁樣嘅。咁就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中意鐵血的孤兒啦，咁啊雖然個結局就唔係令人太滿意，咁但係佢前期都真係幾熱血嘅，咁所以就一直都中意嘅。而且巴巴托斯都真係好有型嘅。咁啊2月嘅中尾啦，咁中國新年啦，咁啊好多華人嘅地方咧，咁都有舉辦咗啲唔同嘅慶祝節日㗎。咁日本都有好多華人啦，咁就唔係淨止係華人去
慶祝啦。有啲日本人佢哋可能有華人 friend 啊，或者點樣嘅話，佢哋對中華文化有興趣啊，佢哋都有舉行到啲活動嘅。咁好似呢一個咁啦，咁就係一個日本嘅熊貓會啦，叫做咁啊，日本人搞嘅，其實就主要係中意同呢個華人交流啦，學下中文啊，咁 k i t t 卡啦嘢嘅，咁啊做一個新年嘅火鍋啦。然之後咧，第二日咧就去到呢一個另外一個組織搞嘅一個新年嘅活動啦。咁嗰日係應該係年30嚟嘅，咁就係呢一個嘅關西生命線啦。咁我上年亦都有去過呢個組織搞嘅呢一個賞月大會嘅。咁就今次就呢個新年啦，咁就整呢個水餃子啊，同埋火鍋啦。咁就都又係咯，同上次一樣啦，好多有中國人啊、台灣人、香港人、華人啦，咁就亦都有好多嘅對中華文化有興趣嘅日本人有參加啦，或者係可能係入邊我亦都識到一啲就係、原來佢娶咗個台灣老婆嘅一個日本人去嗰度參加同啲華人交流啦咁樣，咁就誒。原來呢個關西生命線就其實原來係呢個台灣嘅組織嚟嘅，咁就之前一直都唔知啦，咁但係而家即係喺嗰度見到個台灣嘅人啦，咁佢介咗俾個日本人咁樣講下就話，原來呢啲乜乜生命線就係一個日本唔係之前台灣嘅一啲機構啦，咁啊台灣本身都有呢啲乜乜生命線咁樣嘅，咁原來嚟到日本都有個佢嘅關西生命線，咁台灣嗰啲人都搞咗個咁樣咯。之後咧就呢個響頭先嗰啲火鍋大會度識咗一班學生啦，咁樣就都 OK 幾好傾咁樣。嗰日就去咗呢個一齊去咗卡拉 OK 啦，食完飯之後，然之後就話約咗就去打牌咁樣，響日本嗰度就揾咗一個可以打牌嘅地方，咁啊一班人打牌，咁啊有啲人識打，有啲人唔識打，大部分人都唔識打啊。其實咁我因為打牌呢樣嘢，大家如果識打或者聽過下都知嘅，其實有好多唔同打法啦。就算中國大陸都有好多唔同打法啦，香港又有廣東嘅廣東牌啦，台灣又有台灣牌咁。我去到其實嗰度有台灣人，又有東北大陸人，跟住又我只係香港人啦。有啲人又唔識打牌啦，其實我都唔知，一開始我都唔知道佢哋究竟想點打嘅。咁但係結果嗰日就因為好多人都唔識打啊嘛，咁啊好簡單就係以香港嘅叫法就係跑馬仔啦，就係上碰。噼里卡啦嘢都得嘅，總之就係食多得啦咁樣，咁大家開心下就算啦，都唔係賭錢嘅，咁啊都幾開心嘅。咁始終就係點講啊？打麻雀係你當玩樂下或者少少賭都 OK 嘅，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賭啦。咁啊兼且就係呢個因為嗰陣時我喺香港同啲 friend 一齊打麻雀嘅時候，試過即係隨時一打就係晏晝12點開始打到夜晚成7、8點，哇！打到天昏地暗、日月無光，仲要賭錢，真係好辛苦啊！咁而家就唔使賭錢，其實講真就係成個人都好輕鬆嘅，即係玩下咯，開心下就算啦，好嘛？咁又唔知大家對打牌點樣睇啦？咁就之後就係因為喺嗰度識咗個越南人啦，咁其實日本都幾多唔同嘅越南嘅人過咗嚟日本啦，讀書啊，揾嘢做啊，kitty 卡啦嘢嘅，咁就講開就係話啊，越南其實佢哋都有同我哋一樣嘅舊歷新年啦，其實我都即係同我哋一樣用舊歷嚟到計新年嘅，咁就既然都係啦，咁就不如喺日本度試下一啲越南嘢啦，當一齊慶祝新年咁樣咯。咁呢度就係呢一個嘅一個cafe啦，咁啊同個韓國朋友，因為佢韓國朋友好中意飲咖啡嘅，咁每次可能食完飯咁樣約佢出嚟食完飯之後就佢就帶我去 cafe 嗰度，即係去啲喺 Google Map 度揾到啊，好似評價幾高分嘅 cafe 嗰度就帶我去飲杯 cafe 咁樣嘅。咁我見呢間 cafe 嗰個點講啊？裝修啦都幾復古啦，同埋佢入邊嗰啲 staff 咧，全部都係公公婆婆啊咁樣嗰啲，好好懷舊咯。咁就其實應該都唔係裝修復古，而係因為可能佢呢間本身 cafe 就係開咗咁多年，所以先至有嗰種咁古舊咁。我而家講就係復古啦，咁其實係佢哋保持住佢哋原本嗰種風格啫。咁啊，最後同大家分享一個喺日本嘅小知識啦。咁頭先都有講到，就係我去咗嗰啲咩火鍋大會啦。咁其實火鍋咧
誒、可能日文就叫 Hirabe 啦。咁佢哋嗰個咁講起啲鍋物咧，臘啤咧，咁日本都有嘅。咁但係日本嘅鍋物咧，就係比較似係全部料一齊入晒落去個湯入邊，然之後就滾滾滾滾滾，然之後就打開，然之後就大家喺入邊夾夾夾夾夾咁樣啦。同我哋可能譬如中國海底撈啊，或者我哋港式嘅打邊爐咧，就係唔同嘅。咁就如果要呢一隻咁慢慢食、慢慢落餸啊咁嗰啲嘅話咧，就會係 shabu shabu 啦。咁其實大家都知嘅，但係就係喺日本人眼中就係臘啤鍋同埋呢一個嘅 shabu shabu 嘅分別就係全部餸落晒落去一次過煮，定係抑或係慢慢慢慢咁落。咁如果你係話我哋慣開嘅，咁就其實就係 shabu shabu 嘅，咁佢刷刷鍋啦。咁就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記得俾 like 啦、訂閱啦、comment 啦，同埋share 嘅。咁就 bye。